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就講2023年嘅 DSE 題目第35題。咁係一條 Transformations of Graph 嘅題目嚟嘅。咁講落去之前咧，就麻煩大家share 啦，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俾翻個 like 我。咁我就話咧 f(x) 咧就係3x square 加 18mx 加 22m square。咁啊就 m 係一個 constant 啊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啊，即係呢個表槽，因為我自己打咧，我哋會改翻。OK。咁啊，就問邊個 statement 咧係關於個 y 等於負 f3x 係即係 true 嘅 ，OK？咁咧你就睇一睇嗰個題目先啦嚇，就話 x coordinate 啊 y coordinate 都講緊個 vertex，咁即係話你首先為原本嗰個 vertex 你要計咗佢出嚟先啦，咁然後先做咗個 transformation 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啊，同埋 excess of symmetry 咧呢個咧都肯定同個 vertex 嗰個有關㗎啦，佢係 x coordinate 得唔得？咁啊，所以嗱，首先我哋做一就個咩？咁啊嗱，如果係做 MC 咧，我先講一個快嘅方法，即係亦應該係要咁樣做嘅，就唔使諗噶啦，一定係撳機噶啦。咁啊，點樣去撳機咧？即係大家學下啲技巧。咁咧最麻煩有個 M 啊，咪睇佢唔到咯，查咗佢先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就 program 1啦。咁我哋做 computing square 都係咁樣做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唔會講話特別教你點樣做 computing square 用計數機。OK。咁啊，第日如果有機會做 long graph 嘅時候咧，或者另外一啲片可能再教。咁啊，好簡單，你撳個3啦、18啦、22啦，咁啊出咗 delta 嗰啲唔使理，咁啊最緊要呢個負3，咁即係等於呢個係咩咧？就係 x 加3啦，負咧就即係邊個加啊？咁啊3咁啊 square，咁啊然後咧減5即係減5啦。OK，嗱咁如果你諗下冇咗個 m 咧就係咁，咁大家你有個 m 啊嘛，咁你咪要補翻俾佢咯。咁啊後邊咧記住唔係 5m 啊，係 5m square 㗎，得唔得？即係你原本係 m square 咧，要補翻俾佢嘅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未完嘅喎，點解啊？因為你個 coefficient 係3啊嘛，所以咧就一嘢咧就寫翻補翻落去。咁啊做完噶啦。咁啊至於 long graph 嘅即係手法咧，咁你咪慢慢做咯。嗱，即係一樣可以做俾你睇嘅。譬如我試一試俾你睇啊。3x square 咁啊加 18mx 加 22m square 係咪？咁啊抽個3出嚟啦，咁啊 x square 加 6mx 咁啊加22個 m square 啦。咁啊就再嚟咯，3咁啊 x square 咁啊就加2乘 3mx 啦，咁啊再加 3m 嘅 square， 咁啊然後咧就減翻 3m 嘅 square， 收翻括號就加 22m square， 咁啊等於3，咁啊呢一個咧嗱，希望大家睇到啦，快少少啊，咁啊即係變咗 x 加 3m 嘅 square 啦，咁啊跟住咧就減，咁啊3該9， 93即係減27個 m square。就加22個 m square， 即係等於3乘 x 加 3m 嘅 square， 就減5個 m square。咁啊，你發覺咧做到出嚟咧，呢兩個咧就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梗係用計數機快啦，唔使諗啦。咁所以計數機咧，的確係有時都會幫到手嘅嚇。即係呢一條咧就計數機咧，即係就應記一功嘅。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慢慢去做，當然啦，我相信你做 MC 咧，即係做得熟嘅話咧，你都會跳一兩個 step 嘅。咁但係即係我哋梗係即係用一個最快最準確嘅方法去做啦。用計數機咧就唔會錯噶啦。咁如果你話你本身個底唔係太好咧，即係建議即係直接用計數機撳咗出嚟就填。咁但係你個方法一定要夠熟啊，即係熟同埋正確啊，即係唔好即係計數機咧就冇得話俾你知啱定唔啱嘅，你撳完咧就信佢噶啦。得唔得啊？咁啊，呢個所以 program 咧，我都會 simultaneous program 嘅呢個可以，所以呢個係 quadratic program 嘅，即係可以用到啊，得唔得？會幫到你少少。好啦，嗱咁啊寫完之後咧，最緊要就係呢一條式啫，啱唔啱先？咁啊寫完之後咧，嗱，即係個 vertex 咧，我哋就做到出嚟啦。個 vertex 咧就係原本嘅 vertex 啊，即係你做咩鬼啊 ？OK。我哋寫一寫先啦，即係 vertex of 個 f(x) 咧，就係咩咧？就係負3m 啦，同埋負5m square， 得唔得？咁啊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啊即係你唔知點樣啦，總之就咁嘅點。OK，好啦，而家問題咧就係 y 等於負 f3x， 咁就揾呢條線嘅 vertex 啦。而家都係講緊第一個、第二點都係講緊 vertex 啫嘛。其實第三個點都係講緊 vertex 㗎。不過講緊 x coordinate 咁解啫嘛，啱唔啱先？好啦，嗱，首先我哋用翻我哋個方法，負 y 等於 f3x， 係咪？咁首先嗱睇一睇咯，呢一個
x 嘅 coordinate先，有冇變到啊？有喎，3由 x 變咗做 3x 喎，咁咪轉咯 ，x 轉做 3x 係咪？得唔得？即係換句話講咧，由你原本即係嗱，你當呢個叫 u 啊，係咪先 ？u OK，咁你原本係3，即係你原本係 x，咁你新個係咩數啊？咪就係 x over 3咯，係咪啊？咁 x over 3咧，即係話咧，即係你原本嗰個係負3m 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咁所以咧，新嗰個咧就係 x 就等於負3m over 3，得唔得？咁你其實好簡單，你負3m over 3咧，你塞翻入去新呢一個咧，都會同舊嗰個一樣嘅。OK， 即係起碼個 x 個 coordinate 啊冇變啊，得唔得？咁啊負3m over 3即係等於幾多？負 m 喎。OK， 咁所以咧就係負 m 嚟嘅，咁所以呢個係咧即係應該係負 m 嚟嘅，咁所以呢個係錯啦，得唔得？咁啊或者你要咁樣去諗啊，嗱你都做到呢個啦，你要嗱呢個就新嗰個啦，咁你 f3x 係咪等於咩啊？嗱負 f3x 啊，咁啊即係等於負3，咁啊跟住乘個3x 啦，加 3m 嘅 square 減 5m square 咯，係咪？咁就等於負3啦，乘咁好啦嗱，即係呢個都夠噶啦，其實 OK。咁你諗下啦，我要做個 minimum，即係個 vertex 咧係點啊？要搞到呢嚿嘢係零啊嘛，即係 3x 加 3m 等於0，所以 x 咪真係等於負 m 咧。咁一樣做到嘅嚇，即係你用咩方法嚟做到嘅 ？OK。咁所以 anyway 第一個係錯嘅。咁啊第二個咧就個 vertex 嘅 y coordinate係咪5m square？OK， 咁啊又睇一睇咯。OK， 嗱而家你係咁樣啊嘛，得唔得？即係呢個係新嘅 y 係咁啊。OK， 咁當呢一個嗱，如果原本係 y 嘅話咧 ，OK， 嗰個就真係負5m square 嚟嘅，即係 y 係負5m square 嚟嘅。咁但係而家咧你就唔係咁樣睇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有個負 f3，即係 y 嗰段嚟咧，其實而家係會變嘅，得唔得？係會變嘅。咁變咗之後咧，其實咧即係 y 等於負 fx 咧，其實就等於負3乘 x，係啦，負3乘 x。咁呢個咧，嗱呢個都要乘個負1㗎嚇，即係呢個負啊，即係應該係咁樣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即係變咗咧，就係負3就乘 3x 啦，加 3m 嘅 square 就加 5m square。OK， 咁咧個 vertex 咧就係呢個喎 y coordinate，所以 5m square 呢個係啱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到最尾一個啦 ，x 個 SS of symmetry x 加 m 等於0，咁呢個肯定係啱啦，因為點解啊？我哋先頭咪計咗個負 m 嘅，即係嗰個坐標 x 嗰個坐標，咁呢個係幾多啊？你就係個 SS of symmetry 啊嘛，咁呢個係負 m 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 x 等於負 m， 咁啊 x 加 m 咪等於0咯，咁啊呢個啱嘅，咁啊所以答案咧就係2 and 3。OK， 咁啊呢條咧我相信咧都難到好多人噶啦，即係啊點解咧？即係話難咧？第一你係要 computing square 要熟啦，熟得嚟咧最好識用計數機喎。啊，如果你慢慢自己去即係做 computing square 咧，就有排搞噶啦。OK， 呢個第一個點啦。第二個點咧就係、是、即係佢 y-axis 又轉咗，咁啊又俾咗個 y， 即係 y-axis 又整個負。咁咧好多人咧，我諗咧可能呢一個咧就賴咗嘢噶啦，即係覺得嗰個叫做就係應該係負 5m square 唔變啊嘛。咁啊但係就唔記得咗用嚟負 fx， 咁要乘翻個負1嘅。OK， 咁即係話換句話講係咩咧？就話嗱，原本個 vertex 咧係負 3m 負 5m square。OK， 咁 y 嗰個軸咧你要乘個負1，所以咧你將會變咗做咩咧？首先係 y 個軸咧呢一個咧要乘個負1啊嘛，咁啊乘個負1咪變咗 5m square 咯，得唔得？好啦 ，x 嗰個軸係點啊？負 3m， 本來係負 3m。OK， 咁而家咧你而家乘即係3倍啊嘛，得唔得？咁你咪要除個3咯，得唔得？因為你3x 即係你乘咗3倍，咁你相反即係要除翻個3，咁啊所以咧就等於負 m 嚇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識得轉嗰啲 variable 咧，都好快嘅。咁啊，我就唔知你即係你領會到幾多啦，轉 variable 嘅方法啊。咁啊，領會唔到都冇辦法。OK， 即係我叻個 u 等於呢個叫做3x 啫嘛，係咪先？
明唔明白？咁原本你呢一個 OK，即係呢個即係 sorry 個 U 咧，原本呢個係叫做負幾多？負3m 係咪啊？負3m OK，咁啊負3m等於3x，咁啊 x 咪就等於負 m 咯。OK，咁啊一樣啦，呢個其實 y 一樣嘅。原本咧你嗰個即係而家呢個即係負 y 啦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即係 v 就等於負 y 係啦 ，v 等於負 y 啦，簡單啲講。OK，咁你而家 v 係幾多啊？而家 v 係5m square 係嘛？咁就等於負 y，咁啊 y 咪等於負2m square 咯。咁啊都係咁樣做噶啦，即係老實講，即係明唔明我都冇辦法嚇。咁啊，實際上咁啊 basic 啦都係啊。咁啊呢條咧 computing square 我覺得都係小事。咁啊點解會俾個 level 4？即係我相信會難到好多人嘅呢條啊。OK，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